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會同大家介紹一款好全能嘅工具。點樣全能化呢？佢可以幫你解決到 Excel 啦、文件、PPT、Social Media 嘅相、執相、影片、網站，又或者係用 AI 去到寫少少嘅 App 都係冇問題可以幫你解決到嘅。咁佢係咩呢？就係 Canva 啦。相信有好多人都應該會聽過佢嘅名，但係如果係完全只係聽過，冇深入去了解過或者係用過嘅話呢，唔緊要。今次呢，我會同大家一步一步咁樣去到慢慢同大家講解，到底要點樣去到用 Canva。不過由於 Canva 嘅內容實在太多啦，今次呢，我會先集中講圖片先嘅。咁圖片嘅話呢，佢又分開咗兩種啦。一種呢，就係你已經有一張圖喺度，你就想執好張相。譬如你係想整一張 YouTube 嘅封面，想喺 Canva 嗰度由零開始，咁都絕對冇問題嘅。咁我今次就會以 YouTube 嘅封面嚟做一個例子，同大家示範一下到底要點樣去到用。大家見到嘅呢一個 page 就係 Canva 嘅首頁啦。一入到嚟註冊完之後呢，你可以用Gmail 又或者 Apple Mail 又或者自己打一個 email 去到註冊。註冊完之後呢，就會入到呢個位置噶啦。咁我哋就可以直接喺呢一個社群媒體度直接 click 佢。咁佢呢度咧就會有好多唔同嘅 social media 嘅 template 喺度啊。譬如你可以見到係 YouTube 嘅畫廣告、IG 嘅 post、TikTok 嘅片、YouTube 嘅封面圖，又或者係 Facebook 嘅貼。佢其實呢度已經有埋適合嘅一個 size 咁樣喺度俾你噶啦，所以你只要揀翻一個相對應嘅就 OK。如果你想要嘅 size 佢唔喺度嘅話咧，都唔緊要。我哋喺左邊呢度可以見到一個自定尺寸嘅，咁你喺度直接打翻你想要嘅 size 係乜嘢，然之後去到 create 就冇問題啦。咁我就會用翻 YouTube 縮圖嚟到做一個例子先啦。我哋 click 咗落去之後呢，就可以見到呢一個頁面。咁到底 Canva 係點樣用呢？我哋可以喺左邊呢度見到好多個唔同嘅工具嘅。首先我哋可以喺設計呢一度，我哋開咗設計之後就可以喺左邊嗰度見到有好多唔同嘅template 咁樣喺度嘅。咁我哋可以見到啦，有啲右下角，如果係寫住 Pro 嘅話呢，就要 upgrade 到去到 Canva Pro 俾錢嘅嗰個版本先至可以用到嘅。咁我哋如果唔俾錢嘅話呢，就可以揀一啲冇呢個皇冠公仔嘅 logo， 咁我哋一樣都可以照用到嘅。咁所以付費版同埋唔付費版嘅分別呢，只係有某一啲嘅功能同埋有某啲嘅 template 係會用唔到嘅。咁我哋首先咧就喺左邊呢度揾翻一個我哋啱心水嘅一個 template 出嚟先啦。咁啱啱咧就已經揾咗一個免費而我又覺得 OK 嘅 template， 咁我哋可以咧直接好似啱啱咁樣拉住佢放過嚟，咁就可以再去到修改啦。咁我哋拖咗幅圖過嚟之後啦，我哋個 mouse 移過去咧，可以見到有好多呢啲正方形框框嘅。正方形框框其實係咩意思呢？其實就即係我哋可以修改到嘅項目。譬如呢個字，我可以撳住佢，然之後拉走佢，又或者可以調整佢嘅字體，轉做其他嘅字體嘅。click 佢，然之後佢就會轉咗啦。咁我就可以揀翻一個自己覺得 OK 嘅字體啦，同埋字嘅大細都可以喺上邊嗰一度自己去到修改嘅。咁所以另外呢啲感嘆號啊，佢亦都係可以俾你自己轉顏色嘅。左邊呢啲如果你唔中意嘅話，你直接 delete 咗佢都係冇問題嘅。而譬如我唔想用呢個公仔個樣，我想將呢個公仔變做自己個樣嘅，都冇問題。我哋就可以喺左邊呢度 click upload 上載，之後咧就上載檔案，揾翻你自己嘅相啦。之後我哋可以將原本嘅公仔 delete 咗佢先，再將我哋啱啱 upload 嘅相直接拉過嚟。之後自己調整翻個大細啦，擺翻適合嘅位置，咁就可以好輕鬆咁樣做到替換噶啦。咁譬如呢啲字我係想轉咗佢嘅，咁就可以直接將佢 delete 咗佢，然之後擺翻自己想要嘅字上去，同埋可以自己調整翻少少個大細啦，同埋都可以根據自己嘅需要去到調整翻呢啲 logo 嘅位置啦。另外啦，譬如呢個background，我唔想要呢一個封面喎，我想轉其他喎，都冇問題。我哋咧就可以去左邊個元素呢度啊。元素同設計嘅唔同係乜嘢呢？設計呢度就係人哋已經設計好晒 template， 成張就已經可以喺晒度。譬如我改一改個人啊，變做我自己個樣，咁就可以直接用噶啦。咁元素呢一度咧就會有好多唔同嘅效果嘅，譬如係一啲箭嘴啊、貼圖啊，又或者係相啊、影片啊、音樂啊等等嘅元素，都係會喺元素呢一個位置嘅。
好似呢個封面咁樣啦，我就可以喺相片呢度查看更多。譬如我係想將個封面個底色轉咗呢一張相嘅，譬如你 click 完之後，佢下邊咧都會有自動推薦，可能會有唔同嘅配色嘅，咁你就可以撳住佢，然之後拉過嚟擺邊邊嗰一度，咁佢就會將成個背景轉咗做新圖片嘅啦。咁放手就可以直接好輕鬆咁樣換咗成個 background 嘅。咁我哋就可以根據自己嘅需要，好輕鬆咁樣就可以製作到各種各樣唔同 social media 嘅圖片。不過因為 Canva 免費嘅功能有限，呢條片咧主要會同大家講解一下 Canva 可能免費喺圖片上邊可以做到嘅功能。不過 Canva 強大嘅地方咧，好多其實都係要俾錢先至可以做到嘅。譬如我 click 翻我自己個樣啦，之後我撳編輯，喺再變之度咧就會見到有一個魔法工具室嘅啦。佢呢度咧就會有其他嘅背景移除工具啦，或者係背景生成器。又或者係P 圖，譬如你唔中意某啲嘅地方嘅，跟住就可以有個擦膠咁樣擦走咗佢。又或者係喺一張相裏邊有好幾個唔同嘅物件，佢都可以單獨咁樣幫你掹走翻佢嘅。又或者喺張圖片上面執字，喺 Canva 上面都係好輕鬆咁樣做到。而有關圖片上面俾錢嘅功能呢，我就會喺下一條片度再同大家講解。好多謝大家睇到呢度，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同埋 like 我呢條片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